大家好，我係阿利神，又係到紐西蘭晚鳥嘅時候啦。咁我哋前幾日咧，總理咧 Christopher Luxon 咧喺11號嗰陣時候咧，就親自出面咧，就同我哋全國嘅人民交代啦。咁啊，講下咧而家嘅油嘅儲備嘅 situation 去到邊度？咁我亦都好強調咧，話咧政府咧已經好積極咁去備戰啊！呢個緊急咧額外咧購入咗咧9000萬公升嘅柴油啊，咁就足夠咧係9日嘅用量，咁就會6月底咧就到達紐西蘭嘅。咁咧喺3月份咧，紐西蘭咧政府咧將燃油供應嘅風險咧分為4個逐步咁升級嘅階段。咁我哋而家咧依然咧仲喺呢一個嘅第一嘅階段嘅。根據呢一個嘅BIME嘅數據咧，咁我哋國內嘅燃油儲備咧，仲有呢一個嘅汽油仲有32日，咁柴油咧仲有23.5日係最緊張嘅，跟住咧就係呢個飛機燃油仲有31.8日。咁啊，總理咧仲有一個金句咧，就係話有計劃而用不到，總好過咧突然需要嘅時候咧就冇好好咁準備。阿總理佢仲多次咧強調咧，好自信地咧係極冇可能咧去升級到咧第3同埋第4嘅階段嘅，即係呢一啲嘅明顯有限制咧去你去點樣入油嘅做法啦。但係咧阿總理咧講完冇幾耐咧，咁啊我哋上個禮拜六咧就有人出嚟遊行咯，呢個星期六，咁就係話咧點解咧政府咧唔去減稅啊，減呢啲燃油稅，同埋呢一啲嘅公路使用費，我哋嘅 road user charges 啊。好明顯噶啦，你一叫佢減稅，呢啲咁樣嘅政界人就會出嚟耍手擰頭，一定有好多呢一啲嘅原因，又話呢啲冇針對性啊，又話代價昂高嘅做法呢就係不切實際啊，咁實係咁樣講噶啦，一講減稅。但係又唔係喎，但係佢哋出嚟遊行係有理由喎。咁啊，呢一個嘅汽油呢，其實係已經升咗呢個33.6% 嚇，接近40%啊。咁啊，柴油呢，咁喺2個月裡面呢，咁啊大概係升咗呢。呢一個嘅94.9% 咯，有冇搞錯？有咩可能性啊？由呢一個嘅1月份嗰陣時候一個9毫6，而家升到咧4月份咧係4個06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呢啲就係政府講嘅有所準備啦嚇，呢啲就係佢哋準備好啦嚇，就係加你價係永遠冇得減嘅。喺咁嘅情況底下，真係揸電車可能會有着數啊嚇。喺屋企 charge， 又或者咧踩 scooter 咁樣，即係要諗計先得。跟住我哋講下呢一個嘅 Air New Zealand 嘅 update 啦。咁 Air New Zealand 嘅 CEO 咧 Nikhil Ravichan 佢接受訪問啊，親自解釋佢公司咧今年最新嘅財務危機啊，財務危機係虧損啊。預計咧，佢哋嚟緊呢一個本財政年度係虧損接近3.6億至到3.9億紐幣，接近係4億紐元啊！咁大家都估到啦，主要係因為呢個燃油價格暴升啊！咁喺呢一個自伊朗呢個戰爭嚟講咧，咁已經係上漲咗咧170%啊！咁令到下半年嘅燃油成本咧，比預期咧仲係要多咧2.4億嘅。咁佢哋用啲咩措施呢？就係削減航班啦。咁啊，而家大概係5% 啦。咁 off peak 嘅時候呢，就會拼埋其他唔同嘅航班啦。咁佢7月呢之後開學咧，咁8月起呢，視乎油價嘅 situation 啦，可能會進一步咧減多咧呢一個10% 啊，即係5至10% 咁。咁但係咧，暫時呢啲人就會好 concern 會唔會裁員啊？大家都好驚係咪啊？咁啊，真係前線員工啊，或者機艙人員啊、行李處理啊，咁暫時咧就未受到影響嘅。咁但係遲啲咁又唔知啦。咁啊 CEO 咧仲要係表態啦，咁話公司咧有13億嘅流動資金啦，同埋有啲未抵押嘅飛機作為呢一個嘅戰備金啦。咁啊，最以咧應付咧未來幾年嘅困難嘅。咁啊，佢就話啦，承諾咧7月咧學校咧假期前咧係唔會減航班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放心啦，咁去旅遊啦。咁佢仲強調話咧，咁而家 situation 咧係唔夠 Covid 嗰陣時候嚴重嘅，咁就嗱而家就冇呢一個嘅裁員嘅危機，咁再 worse 落去嘅話咧，邊個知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個個都而家都係唔係好明朗啊！
我哋而家嚟緊咧講下呢一個嘅財政預算案嚇，咁喺Stuff 嘅新聞呢，咁就話紐西蘭嘅政府咧喺最近嘅財政預算案咧作出好大嘅調整啊，點樣呢？就係削減呢個開支，咁其實咧 National 不嬲都係削減開支噶啦，咁咧將今次嘅預算案嘅額外開支咧嘅上限呢，係由呢一個24億咧減到去21億，咁啊削減咗3億嘅，咁呢一樣嘢咧亦都係經過咧阿 Christopher Luxon 咧親自喺預算案嘅演講裏面咧，已經係確實咗係咁樣噶啦。咁啊強調咧，國際嘅環境因為更難嘅預測嘅情況下咧，政府咧就必須咧保持呢一個嘅財政紀律啊。咁喺呢一個嘅經濟前景咧，雖然紐西蘭咧今年咧佢就話啦，未有機會去即係佢話即係逃避過咗呢一個嘅經濟嘅衰退啦，但係咧個經濟咧依然咧係好疲弱嘅。咁啊 Westpac 嘅銀行專家就話啦，因為中東呢個衝突嘅油價上漲嘅事咧，咁啊干擾咗我哋呢一個紐西蘭嘅經濟嘅復甦。咁啊最大嘅憂慮咧就係失業率咧可能咧就佢哋預計啦，咁啊可能性都好大噶啦，咁就係會進一步上升。咁而家就係5.3%啦。咁啊財政我哋又縮，即係如果佢話佢派錢就會緊好多，咁啊多人失業，咁啊大家就真係唔知會唔會過一個寒冬啦。今年係啦，咁跟住我哋講下呢一個嘅教育方面啊，我哋嘅副總理兼呢一個嘅教育部長 David Seymour 咧接受訪問啦，直接解釋點解咧政府決定緊今年咧將會係免學費 fees free 嘅政策最後一年，而唔再延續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已經係申請咗嘅朋友仔，我就恭喜你啦。咁今年呢係最後一年噶啦，咁啊唔好意思，下年就冇噶啦。咁我記得咧呢一個嘅 fees free 咧係工黨咧上一屆咧推出嘅，最初嘅初衷咧係為咗咧免第一年嘅學費啦，咁啊目的係鼓勵呢啲年輕人咧接受更高嘅教育啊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改造咧係你嘅 education 裡面嘅最後嘅一年咧，你就可以獲到呢一個嘅 fees free 啦。咁咧原來咧呢一個嘅 fees free 咧都係佔咧每年嘅耗資咧3.5億嘅紐幣喎。咁啊 David Seymour 咧就話取消嘅原因咧係因為咧個政策咧未能達到預期嘅效果。咁雖然政府咧投入咗咁多嘅資金，但係咧係冇明顯咧係有即係更多嘅人咧係受惠，又或者係得到更高嘅教育嘅水平啊。咁尤其是係啲弱勢背景嘅學生咧係比較明顯嘅。咁實際上佢話咯，咁納稅人嘅錢咧係補貼咗一啲咧根本原先咧都會讀大學嘅人啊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咧就唔係好啱嘅。咁點解咧淨係補助一啲咧弱勢，又唔補助一啲根本係讀到書咧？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，佢咁嘅說法就唔係咁好咯。佢話呢一個嘅免學費並沒有帶來更多教育 ，it doesn't result in more education。我覺得我係反對咯，因為我係識好多朋友，包括我自己嘅仔女咧，都係有受惠到咯。你試諗下，你攞個 bachelor， 你3年嘅學費都3萬啦，即係 roughly， 咁你已經慳咗1萬咯喎。咁你係咪要個細路去孭住3萬蚊嘅窿啊？係咪先？咁你2萬好過3萬先啦，係咪？咁呢一樣嘢呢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可惜嘅。咁跟住我哋講下養老金嘅最新消息啊。咁我哋總理 Christopher Luxon 呢，咁啊明確表示啊，如果呢佢贏大選嘅話呢，佢將會呢馬上咧實行呢一個提高領取養老金嘅年齡呢，即係為呢一個67歲嘅。咁啊 Luxon 咧喺呢一個 News Talk ZB 嘅電台裏面呢，係已經係確認咗咧呢一個政策噶啦，將會係佢哋咧嘅 tagline 嚟嘅添，即係話咧係佢哋國家黨今次大選其中一項核心嘅政策。咁啊國家黨如果勝出連任嘅話咧，咁真係咧65歲攞老人金咧就已經可能會再講拜拜噶啦，就係大家咧嚟緊係攞呢一個嘅養老金嘅咧就要留意啦。咁啊佢跟住亦都會咧給呢一個嘅15至20年嘅過渡期咁樣嘅實施啦。咁就佢就話引述過咧就係1979年或之後出生嘅人咧就會受影響嘅。咁實際係點樣咧？佢又唔會好清晰咁表態，因為佢仲未贏啊嘛。咁究竟你哋咧想去贏啊，
定係唔贏呢？你咁覺得佢哋真係改為67歲係點？係啱定唔啱啦？咁其實我哋上個 video 咧都有講及過，其實呢，我哋而家每5個人呢，紐西蘭人呢，有1個係65歲，咁我哋係唔夠人呢，係交稅呢去維持呢一個嘅養老金嘅。咁啊，即係呢一個嘅aging 嘅問題啦，加埋呢一個仲要係失業率又高啦，咁啊即係揾唔到嘢做啦，咁其實都係多重矛盾底下咧實施呢一個嘅67歲咧，其實都係無可避免嘅，喺我個人意見嚟講。咁啊，你話好定唔好咧？其實就冇嘅。咁啊，希望咧就經濟好，人人都好。咁你一定要搞翻個經濟咧先掂啊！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